之後我都覺得其實都好似幾有道理。冇可能去到一世90幾歲，大哥大家好啊，我係同婆婆啊，我今日咧同呢個老友記去咗樓下嗰個公園嗰度散步啊，跟住咧仲捉咗象棋啊，好開心啊！老友記係我嘅好朋友啊！隔籬阿陳伯咧今日就入咗醫院啊，係啊，因為風濕啊，所以咧大家都要注意下呢排落雨啊，唔好行得咁快啊，知唔知道啊？我咧隔籬嗰個老 boss 啊，我本身啊隔籬醫院個床嗰個老 boss 啊，我哋關係好好噶，跟住咧今日一起身見到佢登出咗啦，已經。唉，我真係好唔捨得佢啊！我哋係好好嘅老友記嚟噶，我哋係老 boss 嚟嘅。我真係想象唔到啲阿婆咁樣講嘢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老人家咁樣講嘢好奇怪，我突然間覺得